好要瞓我。老屋飞入啲外来眼，鸡同鸭讲眼碌碌，眼碌碌。公公婆婆数个当，看着眼们心发慌。奶红发条 ，I love you， 最怕一日要煲靓汤，要煲靓汤。南腔北调一锅粥，我揸傻扮懵啊，够醒目。为求家和万事兴，哪怕乌龟啊头缩缩，头缩缩。哦哦哦哦哇！正喎。儿子，你今天做这个炒花甲比以前好吃很多啊，看来最近没少在乡里面偷吃啊。既然大家喜欢吃呢，我今晚继续煮，今晚宵夜整个海鲜粥给大家吃。哇，不是吧，女仔，是不是玩嘢先？做什么？明知你老豆我尿酸高的，还整这么多海鲜来引我。喂喂，妹呀妹，你平时不是很喜欢吃海鲜的？做乜嘢啫？咁我食噶咯喎，冇嘟住我嘴啦。阿哥煮嘢咧系好食，啲鱼虾蟹好夜味。嗯，不过我系食一餐就少一餐。喂，芝芝啊，你唔好同我讲，你后生细女又搞到好似我咁样，要同我做病友啊？吓，食嘢都要戒口啊？哎，菜大伯啊，你食嘢戒口啫，至少你可以翻屋企食饭啊。我以后连准时翻屋企同大家一齐食饭嘅机会都冇啦。喂，阿女，你唔好吓我啊！到底咩回事啊？系咪咧做嘢度咧有咩唔开心啊？系咯，我老细咧就喺佛山开咗间分公司，话专门对接嗰度啲工厂企业，仲要接咗一大堆订单。从听日开始，我就要成为一个广佛通勤大军嘅一名大将啦。系啊，你哋公司唔系做动漫同埋新媒体嘅咩？点解突然之间同工厂合作噶？唉，呢排佛山啊不断推动制造业嘅转型升级，咁而家话晒都系新媒体时代、互联网时代，咁好多传统制造业都好重视呢个新媒体嘅发展噶。咁我老细咪话，先喺佛山放一间公司啊，抢占一核先机。哦，抢占先机喺佛山啊！你老细又真系几有战略眼光喎，喺佛山嚟抢占先机，你知唔知啊？佛山啊，啲产业好劲嘅，每个镇都有自己嘅特色产业嘅。嗯，嗱，譬如讲咧，你哋听过嘅吓，大理嘅五金啦，盐埗嘅内衣啦，张茶嘅童装啦，然后咧南庄同埋石湾嘅陶瓷啦，陈村嘅花卉啦，仲有北滘嘅家电啦，乐松嘅家具同埋钢材，哇，数埋一大碟啊！哇，原来佛山的产业发展这么厉害啊，你三叔伯叔啊还真不知道呢。好犀利啊，佛山啊。哎，就拿南海和顺德来讲啊，你知不知道他们从来未跌出过全国的百强院区的前十。哇。而且呢，你知不知道在全国呢得四个镇是超千亿 GDP 的。佛山只有两个了，是不是很厉害？是是是，你想想，佛山的经济这么好，是吗？你在新公司摆在那里，前途一片光明呢，越做越好呢，是不是对你有帮助的嘛，傻女。我要求你调整心态。康之子，康之子，嗯，又会咁啱嘅？啊，我以前有个老友同你同名同姓噶，不过咧好耐冇见啦。同名同姓咁啱，都几奇怪啊！因为咧我未见过除咗我老豆之外，仲有人帮我女起啲咁冇广州味嘅名字。你系广州人？嗯，我都系，我叫马小玲，驱魔龙族。马小玲，西关小姐，康之子，真的啊你啊，好耐冇见啦，你成个人都唔同晒，我差啲认唔到你啊！你如果唔系嗌出我个花名咧，我都认你唔到啦。诶，系啦，我记得细个嗰时候咧，每一年你都会同你爹哋妈咪一齐嚟我哋屋企拜年噶，你爹哋仲会同我爹哋一齐打羽毛球，
點解後屘冇曬聯繫嘅？怪我自己唔生性咯，冇好好讀書，讀咗中專，收尾就考唔到大學，咪跟咗我爸去工廠打工咯。去咗深圳、惠州，依家就嚟咗佛山啦。咁又唔係咁講嘅，你早啲出嚟社會歷練都係件好事嚟噶嘛。反正你而家都唔使車間度咁辛苦啦。咁又唔係喎，我只係你哋公司嘅合作方代表。我哋工廠咧同你哋有項目合作，好聽啲咧叫做顧問，其實咧就係組織下大家開下會，收集下資料，好似打雜咁嘅咋。哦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送資料先。哦，好。人哋十幾歲啊，跟住阿爸阿媽入車間打工，我仲每日嘈住埋屋企攞錢要去日本留學。唔通即係好似老豆話齋，我係身在福中而不知福？回来了，阿女回来了。咦，阿女，你看七点半都未到，去佛山是不是觉得交通很便利呢？这样上班都没所谓了，是吧？今天第一天去佛山上班，有没有撞板先？喂，你当你的女儿是什么人啊？我今天一整天都很勤力，连老细都赞我。哎呀，喂，芝芝啊，你今日兴致好高喎！我又唔系喎，寻晚咧仲喺度谂计啊，点样赖死喺广州唔走？哎，咁睇嚟咧，你嗰啲新同事同你好啱嘴型啦，系嘛？哎，唔止系新同事，仲要系旧朋友添吓！你知唔知我撞过边个？边个？马小玲啊，你记唔记得？马小玲啊？马小玲记得。我初中嗰个同学阿马仔嘅女啊嘛。你哋咁有緣嘅？係咯，撞到咗喎！我記得咧，你哋當年仲同嗰個馬小玲嘅老豆一齊約去打羽毛球噶嘛？嗯。點解後屘好似冇曬聲氣、冇曬聯絡咁嘅？啊，講到呢家嘢哦，真係喎！嗱，馬仔係我初中同學，嗯、高中咧我就考高中，佢喺中專。但係我哋嘅關係好好噶，嗰時都成日嚟拜年噶嘛。係啊係啊。啊，但係唔知從邊年開始咧，佢就真係冇過嚟啦。啊！我記起啦，咪就你升副處嗰年咯。嚇、啊！喂，話時話啦，你當年係咪得罪咗人哋自己唔知啊？我得罪人嚇、啊？喂，啲街坊都知道我康琪如咩人噶啦，係嘛？稱呼人多得罪人少噶嘛？點會得罪阿馬仔啫？馬仔同我咁 friend， 我淨係知咧，好多同學都話同佢失咗聯。記憶中啊，佢係最尾係去咗嗰個咩深圳。找了他的親戚，在他親戚的工廠打工的，那跟著後來就沒有消息了。唉，有多難估啫，即是說你這個馬仔，是吧？九成九呢，就學歷又不夠你高啦，撈得又不夠你掂啦，那人到中年了，那就見到身邊的同學啊，個個都身光頸靚，自卑啊嘛，好自然啫，系咪啊？系哦。所以啊，这不天天冲俺那儿子念叨，好好学习呀、啊，这中考可是你人生的第一道分水岭啊。嗯。你就说耀哥吧，上好高中，嗯嗯，读大学、嗯，现在当处长，一路顺风顺水，多好啊！刚才说的那个什么同学，嗯，读了这个中专，出来上工厂打个工，你说这两下一对比，这不是明显的？命运的分界线啊，冇错啦，命运分界线啊，讲到咁夸张嘅，就算考个中专都唔系咁失礼啫，唔至于成个命运都扭转晒系嘛？小玲，乜你都喺度啊？哎，芝子，乜你都识搵嚟呢度嘅？唉，唔好讲啦，啱啱喺公司楼下嗰啲快餐店嗰度搵咗成圈啦，间间都爆满晒，搞到越行越远。你早啲讲你喺度，我唔使好似盲头乌蝇咁周围转啦。公司附近啲快餐店、茶餐厅，我几乎都食匀晒噶啦。最抵食咧就系呢一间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好似我呢一份饭啊，有肉有餸，又有白饭，白饭任装添啊，仲要系十几蚊咋。哇，咁多已經十幾蚊，又真係幾抵下喎！我見到嗰度就有老火靚湯，都幾抵喎，整翻兩盅養養佢啊！唔好，就十蚊一盅，慳得就慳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嚇，姐姐，十蚊一盅你都嫌貴啊？使唔使咁慳皮啊？一日十蚊，一個月就300蚊噶啦，少數派長計啊！連使多三嚿水都要諗過度過。看來小玲份工資一定不高啦。哎，芝芝，哎，花姐咁啱嘅，
見到你就啱啦，啱好啲嘢益你喎。有咩想嘢啊？今日你唔係睇啱條裙嘅，平台大促銷，打完之後先300蚊咋，快啲去搶啦！嚇，300蚊啊？當我哋半個月交通費噶啦。是咯，花姐你不要讲笑啦，我人工几多你又不是不知道，300蚊一条裙，我哪有舍得买啊，过下眼瘾啫。哇，我心心到啦，多谢你。好心你啦，你啲衫多到连衣柜都塞满晒，喂，你仲要上网买衫，系咪迟啲你要问二婶借多间房嚟做衣帽间啊？咁我而家咪执紧我啲旧衫咯。喂。你有冇搞错啊？呢个连吊牌都未拆，你叫佢旧衫？大佬啊，呢个款2年前噶啦，唔叫旧衫，唔通叫新衫咯？而且咧，我有个同事，佢叫做马小玲，我觉得佢经济状况咧唔系咁好啊。佢平时啊，25蚊个快餐都唔舍得点嘅。我咪谂住，你咪谂住送人啊嘛？唔得咩？梗系唔得啦！人哋连饭都食唔起，你啲衫已经多到要派街坊啦，咁俾人知道咪好难受。系你的确想帮人，但系你要考虑下人哋感受先得噶。万一佢以为你系施舍佢，咁唔系好伤佢自尊？你讲得好似又有啲道理喎。咁照你铺话法，如果我想令到佢毫无心理压力咁接受我呢啲衫。咁我应该点做啊？嗱，你可以试下咁样同佢讲，你就话呢件衫系服装厂家寄俾你嘅货品，跟住你又唔啱着，费事浪费，咪送俾佢咯。一咧你就可以借花敬佛，咁样佢又唔争你人情。二咧，咁你着旧衫，佢着新衫，你哋两个嘅差距咪可以拉近咯。啊，但系真系要咁？你自己话要帮人，系咪一件衫都唔舍得先？但系呢啲咧包装都未拆噶，未拆咪啱咯，咁样先有诚意噶嘛。我一次都未着过，咁样先有诚意咧。呢个送俾我噶？系啊，你快啲睇下中唔中意。哇，条裙好靓啊！诶，系咧，点解无啦啦送条裙俾我啊？咁我哋系 friend 嚟噶嘛，送礼物都好正常啫。但系阿妈自细就教我，无功不受禄，而且系女仔咧，唔可以临边收人哋礼物噶。我知道你要听妈咪话，但系我觉得你妈咪嘅意思咧，应该系女仔唔可以立乱收男仔嘅嘢。我哋老友嚟噶嘛，记唔记住？但件衫嘅风格好似啱你多啲，而且咁贵重，都系唔好啦，俾翻你。你唔好咁婆媽啦！呢條裙咧其實唔使錢㗎。嚇！呢條裙咧係商家寄俾我哋公司嘅貨品嚟嘅，咁就用嚟拍片，憑一次就冇用啦。碼數啱我又唔係好啱我著喎，我爹哋都支持我咁做㗎。係姚叔叔叫你送俾我㗎？我老豆咪話送俾你啲好姊妹，第一個諗到你啊！多謝你咁有愛心啊！你依家仲同屋企人住喺西關大屋㗎？咁你都叫我西关小姐啦，我唔同屋企人住，同边个住啊？你知道我细个噶啦，即食面我唔识煮，唔同屋企人住，我惊我饿死啊！咁又系，其实广佛两地走咧系辛苦啲，不过咧你可以每日同屋企人见面，唔似得我啦。唉，我20岁咧就自己搬出嚟住啦，一个月先同阿爸阿妈见一次。其实我啊，不知几羡慕你啊！羡慕？咁搞笑啦！我老豆不知几烦啊！如果我可以有咁嘅能力啊，我都想自己出嚟住啊！但你头先先至话惊自己一个人住，连饭都冇得开喎。咁我可以揾个识煮饭嘅室友一齐合租噶嘛？咁咪最多啊，佢煮饭，我洗碗咯，几咁简单啫？你就谂得简单啦，自己搬出嚟住，好听啲咧叫自由自在，难听啲叫孤苦伶仃啊！每晚自己屈喺一间十几方嘅单间仔，一个人对住四埲墙，你以为好过瘾噶？我唔过瘾，我未试过，我唔知啊。不如我去你间屋度参观一下咯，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晚。哇，系你呢度咧，虽然地方唔系好大，但系你执得好企理啊！睇得出你肯定花咗唔少心思啦。坐啊，嗯。
喺呢度地方細喎，呢度咧係位於善貴新城，租金咧好似廣州咁貴㗎。其實咧，你點解唔揾個人同你一齊合租咧？咁你至少可以慳翻一半嘅租金。你知道我啊喺工廠做㗎啦，每日咧就兩班制，出出入入好影響別人哋休息㗎。咁其實你做車間都幾好啊，至少你對機器多過對人，其實好羨慕你噶。嚇？有咩好羨慕啊？有咩好羨慕就係，因為咧嗱，你對住機器嘛，機器夠單純啩，咁你咧又唔使同機器搞人際關係啦，又唔驚機器喺背後打你小報告啦，幾好啊，係嘛？你就講得輕鬆啦。如果俾你真系入咗車間咧，你就知點難頂啦。咁唔通你估我呢個位置就好好做咧咩？嗱，我喺總公司咧就唔關我事，喺分公司咧就無所事事，喺客户面前就話唔到事。你喺我呢個位置，你都夠難頂啦。咩話？你想我幫阿小妮揾份工？點解嘅？唉，如果份工係好嘅，我就唔使嚟求你啦。佢一個月嘅人工啊，得個丁碎咁多，辛辛苦苦賺埋一個月喎，食又唔敢食，租房又有壓力，平時話買件靚衫啊，都話唔敢買噶，仲要成日捱更底嘢，你話佢慘唔慘啊？所以咪想幫下佢咯。哦，嗱，女啊，老豆咧，幫下佢冇問題嚇，我唔會托你手爭嘅。但系咧有一樣嘢咧，我想同你講清楚嘅，揾工咧。同揾老公差唔多噶，即系唔可以一廂情願嘅。你一定要咧問清楚佢到底咧想揾份咩工，咪先啊！到時啊，你老豆啊周圍問人嚇，終於咧揾到一份工俾佢面試，佢覺得又唔啱佢嘅話，咁啊免咗啦。你做乜发咁多招聘信息俾我嘅？你睇下觉得边份靠谱啲啊？你俾啲意见啦。仓库员、包装工，工厂同公司相比，工作系辛苦啲嘅。不过你系大学生，学嘢又够快，只要你肯做肯挨，收入肯定比你呢份工咧高好多噶。你帮我搵工啊？而家系啊，你唔系话对呢份工唔满意，收入太低咩？即系我系觉得我而家份工咧，人工系奀咗啲，但至少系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嚟噶嘛。咁又系，一个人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嘅事业，先至系最大嘅福气。就好似我咁啦，从细到大都梦想有一间属于自己嘅餐厅。不过后边阴差阳错，就跟咗阿爸入咗工厂啦。所以唔系个个都咁好彩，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嘅嘢噶。你想做餐厅啊？嗯，我觉得你肯定可以噶。好啊，帮下我啦！你唔好烦住我啦，我好多嘢要做噶。唔系，我啊，我想帮你都要我帮到你先得噶，我有心无力啊。我姊妹想喺你间餐厅打个工啫嘛，有几难啫？你咁都唔肯帮。哎呀，但系间餐厅唔系我噶，我想帮你手，我都要插到手先得噶。我喺喂食娇系最冇话事权嗰、那个，成间餐厅个个都系老板，个个都系股东，得我一个系打工噶。你系咪揾错人啊？大小姐，你翻嚟得啱啦，我就快俾芝子烦死啦。你死还死啊！冇打死我啲豉油啊，衰仔嚟噶。仲有啊，你两只嘢咁大只啦，仲喺度玩氹氹战都有嘅，真系当呢度系游乐场喎、啊。啊，芝子啱啦。话事人喺度，有咩事揾佢倾，我翻去做嘢。喂，哥啊，大娇姐吓，即系翻嚟得咧，系啱啱好。我有少少嘅事情想求求你，你坐低，坐低先，坐低先，坐低。我知道你啊想 L 你只姊妹啊喺我间茶餐厅打工系冇系嗱？冇问题嘅，反正我几个细佬妹啊，讲又讲冇听，我冇人寄望佢啦。啊，系啦，你个姊妹喺哪里打过工呢？我姊妹喺顺德嘅工厂度打过工。哦，
啊，人家话咧就食在广州就迟出凤城，你个姊妹喺顺德嗰边啊，争个大镬铲啊！哎呀，咁对付我啲茶餐厅咪只只有耳吓、啊？大娇姐啊，你可能有少少误会，即系我姊妹咧系喺顺德嘅车间度打过工，我又喺饭堂度打过工、啊。车间啊？咁你嘅意思即系话佢冇有经验噶啦？哎呀，咁冇经验，喂，冇经验，咁我要讲下条件先得噶咯。冇问题，嗱，大娇姐啊，我姊妹咧又勤力啦，又肯挨啦，帮你满意噶。哇！出边就闻到香味啦喎，系咯，煮好啦，嚟，翻嚟啦嘛，快啲去洗手食饭，有得开餐噶啦。哎呀，三叔啊，你个女儿平时咧十指不掂阳春水，今日亲自下厨，你要小心啦。我个仔咧摊大手翻问我攞钱嗰阵，就用呢招啦。啊，呢样你放心喎。咩啊？吓，我女咧隔你条尾，我知佢谂乜啦。谂咩啊？佢咧應該係諗住咧問我啊，幫佢朋友啊揾到工未啊？阿耀，係，你肯定估唔到，你睇下邊個嚟睇咧？哎呀，馬仔，哎呀，好耐唔見啦，嚟少少意思，少少意思。喂，唔使客氣喎。唉，估唔到啊，世界變化真係大啊！我連路都唔認得啊，爭啲。你梗係唔認得路啦！以前你係年年嚟拜年，結果唔知邊年開始你又冇嚟啦。喂，話時話啦，咁多年啦，你去咗邊啊？呢個我女小玲啊，叫神啦、啊。哦，姚叔叔好。哎、小玲好。哎，阿女，阿女，嚟。喂，記唔記得馬叔叔啊？馬叔叔你好，好多年冇見啦。啊，即係女大十八變啦。芝芝唔單止靚，仲識得落廚房整翻幾美添喎。誒，芝芝，我聽阿小玲講啊，你仲想留喺佛山發展噃？嗱，記住，若有咩事情咧，記得揾我，我實幫你手噶。咩话？阿女，你谂住留喺佛山发展？